大家好啊，又系立即学投资嘅时间啦。今次咧特别咧系想讲一啲 ETF 互联互通之下可以投资到嘅北向 ETF 啊。咁喺2022年7月开始啦，就系有83只喺上海同深圳上市嘅 A 股 ETF 咧系纳入咗 ETF 互联互通。咁今次咧就係會同大家咧講喺大陸上市嘅 A 股 ETF 代碼512010啊，係稱為易方達滬深300醫藥衛生交易型開放式指數證券基金嘅，簡稱咧就叫做醫藥 ETF 啦，係由易方達資產管理發行嘅 ETF 啦，追蹤嘅指數咧係滬深300醫藥衛生指數啊，咁咧總共咧係有29隻嘅成分股。每一隻成分股咧個權重咧上限都係唔會超過10%嘅，而呢只係中證指數旗下其中一隻嘅指數，咁就反映咗滬深300指數入面11個叫做一級行業之一嘅中國醫藥行業板塊。啊，呢只 ETF 咧係喺上海證券交易所上市嘅，過去12個月嘅高位同低位咧，分別係7.8毫同埋4.5毫人民幣。P/E 咧市盈率而家大概係34倍啊。講翻佢入邊嘅5大成分股啦，有藥明康德啦、恒瑞醫藥啦、麥瑞醫藥啦、愛爾眼科啦，同埋呢個係片仔癀啊。咁啊，可能大家對 A 股都唔係太認識啊。醫藥股嘅市盈率都係偏高嘅。而5大成分股咧，合共咧就已經佔咗大約44% 嘅啦。講翻成分股嘅市值咯，咁原來頭兩大嘅成分股啊，即係藥明康德啦，同埋恒瑞醫藥咧，就分別已經各大約有2700億同埋2200億嘅市值嘅，都係相當龐大嘅公司嚟啦。講翻512010啦，而家嘅管理費咧係0.5%，市值咧大約係92億人民幣。佢喺2013年9月上市啊，咁咧就有9年嘅上市嘅歷史啦。基金管理公司咧就設定咧每一手咧係100股，咁而家每一股咧嘅股價都係4.9毫人民幣，咁即係話49蚊人民幣一手啦，咁係相當低嘅入場費嚟噶。等我哋咧就重温今日嘅內容啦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咧係涵蓋喺 ETF 互聯互通當中咧喺上海嘅市場上市嘅A 股 ETF 512010，咁咧簡稱叫做醫藥 ETF。佢所跟蹤嘅咧回報就係滬深300醫藥衛生指數入邊，而基金嘅資產值咧大概係92億人民幣啦。管理費咧係每年0.5%，每一手咧大概係49蚊嘅人民幣，咁係一個相當低嘅入場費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想投資喺 A 股嘅醫藥板塊市場咧，就可以考慮經北向去買入 A 股 ETF 512010啦。最後咧一個温馨提示，其實喺內地嘅 A 股市場咧係唔鼓勵咧即日炒賣嘅。咁意思即係咧，今日買入咗嘅 A 股嘅股票咧，最快咧都要喺第2個交易日咧先可以沽出嘅。咁啊，呢一點咧同香港嘅市場係有啲唔同啦，大家就請留意啦。咁啊，再重複一次啦，所有嘅投資咧都係有風險嘅。多謝大家。多謝大家睇我哋嘅片段啦！如果咧你對以上嘅片段係感興趣嘅話咧，希望你俾個 like 我哋啦，或者 share 我哋嘅片段啦，或者 subscribe 或者撳個鐘鐘啦。如果有任何嘅投資嘅意見啊，或者嘅comment 啊意見嘅回饋咧，都希望你咧喺留言區入邊咧同我哋講翻。多謝你。Thank you.